因為咧國王咧經常就俾人呃就好嬲，所以國王同王子就商量立法嚟保護金字塔裡面嘅寶藏，有好多嘅設計嘅陷阱同埋毒藥，捉晒啲小偷。國王同王子，國王同咩關係啊？國王同王子呢，國王嘅仔，王子就係國王個仔，王子就係國王嘅仔，國王呢就係王子嘅爸爸。係啦，咁呢個金字塔呢，就係呢個國王係埃及咩啊？埃及法老王喎。埃及法老王，係啊，呢個係埃及法老王嚟嘅喎。埃及法老王係啦，就喺沙漠。就係沙漠個喎。好啦，完成啦。